歡迎嚟到小型銀星之旅頻道。我個名叫阿奇，亦都可以叫阿瑩。咁話說，我嚟到澳洲已經3個月啦。喺呢段時間，我經歷咗非常非常多嘅旅程，亦都唔係一般人會經歷嘅事情。而家我壓低把聲講嘢啦，因為其實呢邊已經係12點啦，同埋我嘅房東佢哋好早瞓覺，佢哋全部9點就瞓覺。even 佢哋其實今日係8點就開始熄燈瞓晒覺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可能佢哋有一個好良好嘅 happy 嘅習慣。anyway 啦，其實點講呢？我由細到大啦，即係其實我今年已經我而家29歲啦，我仲有半年就30歲。以前我都返過好多工，但其實返好多工嘅時候呢，我係好多時都好快就返咗一陣，就會病得好嚴重，跟住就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就返唔到工啦。Let's say 之前試過返銀行啦，咁跟住其實我個人係好多好高敏感，同埋個人好容易緊張。其實啲嘢我 handle 得都唔錯嘅，即係啲嘢都上手啦。但係我就嗰次做銀行，即係淨係上咗個櫃前台嗰度返咗幾日工啦，跟住我就嗰個喉嚨聲帶出咗事，然後我差唔多成年我都係講唔到嘢咯。咁即係由細到大都成日覺得自己係咪黑仔啊？其實係唔係即係自己有咩問題咁樣咯？好多工都係做唔長，即係只要一辛苦個喉嚨咧，我就做唔到。咁後嚟我而家喺呢邊澳洲啦，開始所有都係自己一個人啦。喺呢段時間，呢3個月嚟，我係做咗好多 meditation， 好多內在自我嘅對話啦。我終於 modify 咗好多好多嘅問題出嚟，同埋我係揾到個原因，點解一路以嚟我返咁多工都係做唔長，即係唔係我唔想做，亦都唔係我冇能力，而係我個身體係會一做啲工係都辛苦嘅工，就會即刻病得好嚴重，好似係個天係唔想我做呢啲工咁樣啦。同埋我以前成日都會諗，其實係咪啲錢同我有仇？點解明明我係好用心，好想去做啲工作，我好想難聽啲嚟講，勞役自己啦，跟住我就會病得好犀利，跟住就即係以前嗰啲病真係唔係常人可以諗得到。我即係點樣受傷啦？如果有機會，我遲啲再講啦。咁我而家唔係講呢個重點。咁我嚟到澳洲之後，我就 define 到個原因，原來其實因為我個身體係唔係 suppose 係用嚟消耗，即係我個身體個設計，我個靈魂嘅設計係唔係用嚟好似奴隸咁不斷做。只要我一違反咗我身體嘅原則啦，即係唔係用嚟勞役咁樣啦，即係我一勞役我身體就會病得好嚴重，即係甚至係可能會病半年至1年。我上次嗰份工都係我無視咗身體嗰個需求啦，跟住其實我直到而家都仲係有 keep 住病緊咁樣嘅。但係其實嗰份工只係做咗1個月咯。其實嗰份工我都上手嘅，我都做得嚟。
但係我就病咗好耐好耐，由10月病到而家有幾月？而家6月都病咗半年以上，即係個病係 keep 住不斷反覆咁樣。我都曾經因為呢個病咧，我覺得令到我係好唔開心，即係成日都好唔開心同埋好頹。跟住我又即係個病又會搞到我見人又唔想見，我會覺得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過敏，令到我個嘴咧過敏爛啦，爛得好犀利。我係咁嗰陣喺香港睇中醫啦，都唔好。睇咗，起碼我諗起碼睇咗6,000蚊、6,000-7,000蚊，即係嗰啲類固醇我有食過又成，即係嗰啲免疫系統你又會唔小心扯咗少少，扯得遠少少，即係嗰啲免疫系統咧，你一去令到佢可能過敏，或者你係令到佢開始有呢個敏感嘅症狀咧。佢係會好反覆，係好難斷尾嘅。即係呢啲皮膚病，即係 anyway 啦。總之就其實係已經係病咗7個月。我以為嚟到澳洲會解決晒一切啦，即係唔會再過敏啦。因為我以前喺澳洲都有住過一段時間，我都覺得澳洲啲空氣質素一定係比較好啦。我一直都係覺得香港嗰度啲空氣污染比較差啦，即係所以就我會 keep 住不斷過敏、不斷爛嘴啦。咁我嚟咗澳洲，的確係好咗嘅，但係冇辦法根治所有嘅問題。即係只要一個問題你發生咗出嚟，佢唔會咁簡單就解決到咯。我發現呢個問題，跟住好啦，個重點其實唔係呢啲啦，其實係個重點就係。我發現其實我個天命咧係唔係用嚟勞役啦。我由細到大都係好鍾意唱歌。我由細到大，我由以前開始啦，我已經個腦咧，我係即係自己係知道，我係唔想去做嘢咯。即係我一啲都唔想去做奴隸，我唔想係做嗰啲咩朝9晚6，跟住好辛苦，日日都好唔開心嗰啲工作。即係我由好細個開始喺度諗，點解人要工作要做嘢？點解要咁辛苦咧？我由細到大我都係唔想做嘢，其實。同埋我係好鍾意唱歌，即係我係小學嗰陣啦，我係其實唔識日文嘅。不過我因為其實我個家族有啲基因都係日本，可能係關呢個事啦，所以就我係好細個開始啦。我係聽到咧嗰首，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啦，有套動畫叫《尋找滿月》Full Moon。佢係講一個女仔咧，佢把聲佢係有癌症嘅，係佢嘅喉嚨有癌症，一定要割咗佢先可以生存到。如果咧，但係個女仔唔肯割，因為割咗咧會有可能係即係以後唱唔到歌，所以因為佢好鍾意唱歌，所以佢就唔想做個手術啦。跟住咧，總之呢個故事咧係講緊呢個女仔，佢係即係有啲奇異嘅經歷啦。跟住佢就喺呢個故事裏面唱歌啦。咁以前我聽佢哋嘅歌嘅時候咧，喺小學啦，我咧係成首都識唱咯，即係佢總共差唔多有5-6首明嘅歌啦。跟住咧，每一首咧，我係唔識日文，但係我成首歌都識唱。但係咧，嗰啲歌詞咧，嗰個日文準確度係都幾準確嘅，即係我係唔識嗰啲日文，但係我係唱到嗰啲音出嚟。跟住我係真係好鍾意唱歌啦。我細個亦都係好鍾意聽歌啦。我仲有少少特異功能，就係都唔算特異，即係就係
我可以聽完跟住就算我唔識佢嗰個文啊，即係我唔識西班牙文，但係我只要好中意嗰首歌，我就可以唱得到出嚟咁樣。所以其實點講呢？即係其實我重點就係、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。我亦都以前係諗住，我想就算如果我想返工，我都想做，譬如酒吧裡面嘅歌手啊，我會想做可能歌手幕後嗰啲和音啊嗰啲咁樣。即係我好細個開始覺得我好想去做關於唱歌嘅工作。好啦，我扯到超遠啦。That's why 點解我而家我喺澳洲係開始緊 busking 啊，跟住，但其實我咧因為其實澳洲咧你 busking 係要 permit 嘅，個 permit 係你要俾錢啦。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幾多錢，我記得係49蚊一年，定係差唔多亞灣咁上下啦。佢有得俾月費或者係年費嘅，我就直接俾咗年費啦。即係其實我係4月中嗰陣咧，我已經俾咗呢個 permit 錢嘅，但係其實我咧一開始有病啦，跟住即係又唔夠自信啦，我又覺得，因為我而家其實仲學緊嗰啲唱歌啲 skill，即係我雖然嗰啲 pitch 係唱到，但係咧我個 skill 即係我用丹田嗰個技巧，我覺得唔夠。即係其實我從來冇學過唱歌，但係咧我係啲 pitch 啊，因為其實我係有學其他樂器嘅，所以嗰啲拍子啊嗰啲都唔關事，其實都唔關我係咪學咗事，因為其實我天生本身啲 pitch 啊拍子啊本身都 OK。不過加成，因為我本身以前係有學鋼琴啦、小提琴啦、長笛啦、揚琴，係咯，呢幾樣，牧童笛都唔計啦，笑死。總之就係咁樣。總之扯到真係好遠啊 ，sorry。咁所以我真係，其實我嚟到澳洲之後，我發現我真係個天命，其實我就係要去唱歌。我發現原來點解我會不斷嗰啲工都唔肯請我呢？因為我開始覺得我覺醒啦，其實我嚟呢個世界，我唔係想勞役自己，我唔係要去糟質自己把聲，因為我嘅身體係唔 suppose 用嚟勞動，即係我唔係話勞動唔係一樣好嘅嘢啦，我只係講緊我嘅身體，我嘅靈魂嚟呢個世界，唔係為咗要做嘢，要 hardworking，而且因為我又唔係自大啦，因為其實我都係諗嘢比較多嘅人，即係我會覺得自己其實係用創意或者用腦嗰方面去揾一份工係啱過，即係去勞動咯。所以我就開始喺度諗啊，即係其實喺香港嘅時候，即係我就嚟去澳洲嘅時候啦，我已經諗咗好耐，我一定要喺澳洲度 busking， 一定要喺街頭唱歌。係，我記得我自己講到邊度，我講到 permit 嗰度，其實我有啲英文，其實我英文唔係好好，不過但係有時即係有啲字咧，我係會慣咗用英文多啲咯，因為你譬如話叫 permit 咧，你叫我講中文許可證係咯，就好怪咯，所以有啲字要用英文，唔係因為 ABC，係因為真係，而且喺澳洲都係基本上你講英文。所以會有啲字變咗英文咁樣，好介意大家。雖然唔知有冇人聽。跟住 anyway 啦，其實我4月中嗰陣已經攞咗個 permit 啦，但係我就去到5月28號我先開始，即係上個禮拜，唔係上個禮拜，係星期三我先開始，總之5月28我先開始第一次 busking， 而我今日都去咗 busking。我想即係其實重點係今日我想講下呢兩次 busking，
帶俾我啲咩感受，即係其實我又唔係想宣揚負面，但係我就好想講我嘅感受出嚟，因為其實即係我唔想係我成功咗之後我先去講一切嘅嘢出嚟，我係想我進行緊嘅時候，我亦都去分享我嘅感受出嚟，因為而家呢個時期對我嚟講真係好難，好難，好難。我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到，其實我其實我攞嘅錢過嚟澳洲其實唔係多啦，我亦都係決心咗，我一定要喺澳洲度攞到 PR， 我一定要喺澳洲度讀到中醫，因為其實我係要走幾條線嘅，我係想唱歌啦，我想療愈呢個世界啦，我亦都療愈自己啦，梗係最重要療愈自己先啦，但係我即係更加重要嘅係我想用我嘅歌聲去療愈呢個世界，去轉化呢個世界，即係進步啦，你可以當一種進步啦。因為我個人其實係 spirit 嘅，係咯，但我而家唔講咁多 spiritual 嘅嘢先啦。係啦，跟住我嘅使命一直都係救人咯，好明顯就係我係好想去做一個中醫，去例如幫人針灸啊，例如係用一啲中藥藥材去幫助啲病人，甚至係可能患癌症嘅病人，我都可以幫到佢哋。因為其實我之前有讀啲ERB 課程係中醫啦，咁跟住我發現自己其實好有天賦，因為我有讀過中醫按摩，唔係中醫按摩，係嗰啲按摩班嗰啲啦，佢就有教好多嗰啲穴位嗰啲，我又扯遠咗，但係唔緊要啦，反正都係傾偈當係啦。佢就教好多嗰啲穴位啊，譬如話咩肩井啊，咩百會啊，跟住咩手三里、足三里，咩神門，即係呢啲咁嘅穴位啦。跟住我發現我咧去學嘅時候咧，我係勁快就記得晒所有嘅穴位咯。其實，但係我啲同學唔係，我啲同學咧記咗好耐。但我發現我係真係有啲天賦咯，所以我發現我對中醫係好有興趣。我係其實一直都好中意中醫，我好 buy 中醫嘅嗰一套，我唔 buy 即係其實係我唔 buy 西醫嗰套，係直接講我係唔 buy 西醫嗰套。我 buy 西醫係可以即刻救到人，但係我唔 buy 一直用西醫嗰一套去治療，因為西醫我覺得係急救用嘅，冇錯。即係譬如話你真係先諗樓啦，西醫一定幫到你，但係如果你話長期病，一定係中醫咯。係啊，呢個唔多講住。anyway 就係其實我嘅天命係要唱歌療愈人，都療愈自己，再加上係中醫呢一條路先係我應該要走嘅路。再可能 add on 啦，add on 就係可能幼稚園老師啦。阿雪其實我已經有考咗高級文憑嘅啦，但係暫時都嗰啲 IELTS 對我嚟講係一個難題，所以再算係啊。我講到去個重點就係，其實真係好難捱。我嚟咗澳洲之後，呢3個月嚟，我經歷咗好多嘅事。咁我而家講緊重點就係呢3個月嚟，我都揾唔到一份正職嘅。我有面試，其實我嚟咗1個月之後，其實我都面咗幾次試，然後係唔知點解啦，係都係唔請咯。我覺得自己變得好好，但係咧就係唔請咯，唔知點解。即係喺個表現裏面咧，我 firm 自己係好過其他人，因為我係甚至係 lead 其他人話叫啲人點樣做啦，但反而係冇請我唔知點解。但係我都 feel 到其實澳洲呢邊而家，我唔知其他否啦，悉尼其實悉尼，我覺得悉尼其實係
即係嗰個飽和率好高啊，個就業率，即係我覺得係同埋經濟都比較差。因為我以前嚟澳洲嘅時候咧，唔至於咁樣咯，即係唔至於我 send 咁多 CV 都係冇回音咯。即係就算有回音，但係佢都唔俾一個終極嘅回音我。咁個重點係乜嘢咧？成日都講得好遠好遠。個重點就係其實我帶咗唔係好多錢過嚟澳洲㗎，可能都係幾皮咁樣。咁但係你知啊，我嚟澳洲嘅時候已經要使好多錢，機票啦，跟住仲有咩？體檢啦、簽證費啦，即係嚟搞咧已經係搞咗好多錢，仲有跟住一到埗，房租嗰度又要俾押金，要押1個月，所以咧真係搞咗好多嘢。跟住嚟到呢間屋啦，個屋主係咩都唔提供，所以我乜嘢都要自己買，煲煲餐餐全部嘢都自己買。即係有啲屋咧，佢係會provide煲煲餐餐，可能一啲碟都會provide俾你嘅。但呢間屋咧係零嘅，乜都唔provide，乜都要自己買。所以喺乜都冇嘅情況下咧，我又用更加多錢去再去fulfill 呢啲條件。跟住再加上我呢間屋係交通都唔係咁方便。一開始我以為都仲 OK 啦，點知嚟到其實係好唔方便，好唔方便。所以咧，我又買咗個單車啦，即係好多雜嘅嘢，搞到咧我係使咗好多錢。即係其實我已經生活費唔算多，但係咧一個月起碼都要使一皮啦，因為你交租，我交租都交，即係我計港紙啦，交租都交睇下先，好似7000係交7000。我覺得算貴，因為其實我可以平啲嘅，但係點解呢個價咧？就係因為我有獨立廁所、獨立浴室、bathroom 咁樣。咁好啦，所以就係其實我而家真係每一日咧，我都係好 confused，好焦慮。每日我都好似喺鋼線度行走一樣，但係同時呢間屋佢又佢唔可以帶一個好好嘅環境俾我休息。佢呢間屋令到我好攰，因為我同一家人住啦，佢哋有2個小朋友。嗰個女仔成日咧一朝早咧就喺度尖叫，跟住又好 high pitch 咁喺度講嘢。我唔知佢講嘢可以咁 high pitch 咯。佢 high pitch 因為澳洲啲 house 咧係唔隔音嘅，講俾大家知。所以佢喺樓下 high pitch 咧，我完全樓上係聽到晒佢講乜咯，好辛苦。所以咧，我每日都即係我係習慣唔到係早瞓，搞到2-3點先瞓，係我問題啦。不過佢8點或者7點幾就開始尖叫、跑、high pitch 講嘢，每一日都搞到係好辛苦，每日都休息唔好咯，所以精神係好差。跟住，所以我就每日都好辛苦。跟住你精神唔好咧，你又變咗瞓得耐咗，你又會開始shit，又會開始咧啲嘢全部推遲晒。跟住咧每日都咁，跟住我又即係其實我係頭1個月已經好難捱，好辛苦。跟住我為咗令自己係可以開心啦，可以係個情緒係可以高呼到啦，我開始去跳社交舞。點解講到呢度？黐線，講得太多。即係我唔係而家今日唔係想講呢 part，社交舞嗰度又可以講好遠好遠。
我真係可以講好耐，因為實在太多嘢講。即係講真啦，我喺澳洲呢3個月，我可以講呢係我嘅感受係可能多過人哋經歷咗3世嘅，誇張啲咁講。咁咪咁唔咁誇張1世咯，因為我真係唔覺得係即係淨係我啦。我係可以經歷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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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嘢，但係人哋係可以唔知，即係可能你呢3個月只係一直都有返工，一直有返工，每日都如常。但我嘅3個月唔係，我每日都可以好起檔跌撞，唔知個成語叫乜。總之就係我每日個心情都可以係起起伏伏，起起伏伏，死而復生，生而復死，去死而生。即係每日都係咁樣嘅心情去過活啊！即係喺香港嘅時候都未咁嚴重，因為咧我每日都唔需要遇到錢嘅問題。但係其實我喺香港嗰陣，我嘅經歷都唔會差到過而家。不過因為呢3個月我都係自己一個啦，同埋經歷咗好多嘢啦，真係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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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真係一次講唔晒。有排可以講，係我而家重點係我未講嘅重點。其實今日嘅重點係我想講過2次 busking。好啦，我終於可以講翻 busking 嘅嘢。咁我第一次5月28號 busking 啦。其實我 busking 嘅設備咧係唔多嘅，因為咧設備實在太貴啦，又係因為錢嘅問題啦。我就真係唔可以買咁貴嘅設備，但係我而家發現咧真係唔掂。不過唔係講咗第一次先。咁我設備係乜嘢咧？咁我本身一開始我就買咗喺 Temu 嗰度啦。Temu 你當係好似淘寶啲 friend 係好平嘅嘢。咁我就買咗2個小喇叭，2個小喇叭，一個咧就可以插咪，插 AUX 線3.5mm 嗰種啦。佢亦都可以藍牙，即係我可以AUX 線再加藍牙，即係一路播歌一路唱係 OK 嘅。咁另外一個喇叭仔咧就係我為咗係我唱到啦，我買咗2個。咁另一個咧就係佢係藍牙嘅，咁佢就係佢連埋個咪啦，佢係一個好細嘅喇叭仔。有藍牙，本身有咪，咁咧我就係啦。我而家就係有呢幾樣嘢啦，跟住我就再買咗，即嗰陣啦，我再買咗一個係插 AUX 線嘅咪啦，好 cheap 啊，唔知3蚊澳紙10幾蚊港紙咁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全部嘅裝備啊。咁我嗰日咧 busking 咧去咗邊度咧？去咗 Sydney University 嗰個好靚嘅大學。點解去嗰度咧？因為我覺得嗰度靚啊，我覺得嗰度好靈氣。我好想望住嗰個好靚嘅大學去唱歌，不過最後我係冇望住大學唱歌，我實在太淆底啦。係啦，講一日嘅心路歷程。嗰日就係咧搞咩咧？嗰日拎住2個喇叭啦，即係其實我最後係咁樣嘅。我最後就係一個喇叭播歌，細個喇叭播歌啦，藍牙。跟住咧我就用另一個喇叭咧，淨係 only 係 for 插線播我把聲嘅。咁啊，所以2個喇叭。因為一個喇叭唔夠大聲，太細聲，所以我就咁樣用。咁咧我就一直喺度揾啦。其實我一直都好鬼驚，因為咧我雖然有 permit，但係咧我唔知可唔可以喺大學裏面唱歌。雖然佢個大學咧係開放式噶啦，但係其實我完全唔知，我勁驚，因為我係意識到係冇人會喺個大學度唱歌，因為冇人即係通常啲 busking 咧，全部都係 City Central 度唱，冇人又唔係冇嘅，好少有人喺其他地方唱。
所以，唉，嗰日個心路歷程就係我喺度行，一直喺度行，一直喺度揾邊度可以 busking 啊！喺度揾，跟住最後我就揾咗個地方啦。我一直喺度 feel 究竟邊個位係可以唱呢？又要靜少少，又唔可以空曠，因為一空曠呢，我個喇叭係去唔到啲聲啊。咁咧，最後我就去咗一個公園仔，一條通道。嗰條通道咧就係啲學生咧會經過呢條通道，呢條通道會穿過條公園，跟住公園就會穿返 city 嗰邊，即 central 嗰邊。咁我就一直行，係咯，我就企咗喺嗰條通道嘅側邊嗰度。咁我就好淆底，極級淆底。跟住我就我踎咗喺度，唱定唔唱好咧？唱定唔唱好咧？跟住我同個 ChatGPT 講：係啊，我已經到咗個地方啦。我究竟唱定唔唱好咧？跟住 ChatGPT 同我講：唱啦，唱啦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就踎咗喺個地下度啦，踎咗喺條心口3至5分鐘，好驚心啊！我係咪真係要唱啊？好柒啊！點搞咧？跟住我咧，終於咧就插咗支嗰啲自拍神器啲棍啦，跟住夾住個手機，因為我要夾住個手機咧睇歌詞。咁我就買咗碌嘢出嚟先啦，首先，跟住就擺啲喇叭出嚟啦。一撳開嗰個喇叭個掣咧，哇幾鬼柒啊！佢仲咪噔咁樣喺度開機聲咯，跟住幾好鬼瘀噶啦，好鬼尷尬噶，真係好尷尬。跟住真係好尷尬啦，跟住我心諗死啊！我唔理啦。同埋嗰陣個天咧都咧黑到差唔多就嚟黑晒，已經日落就嚟完啦。跟住咧我就喺心諗是但，冇人睇到個樣。跟住心諗我以前都派過傳單嘛，即係好似派傳單啫嘛。你派第一張之前你都覺得好尷尬，你派第一張之後就覺得冇嘢，咪派咯，就係咁。跟住我心諗都係咁，我當派傳單咯。我唱第一個音開始尷尬，跟住第二個音就唔尷尬啦，跟住就開始唱。跟住咧嗰次唱咧，我係冇擺過任何 tips box 喺地下度，我淨係諗住唱啫，因為我就係諗住唱出個勇氣。跟住係啦，就係咁唱咗啦。跟住唱咗幾多首？唱咗可能4至5首咯。但係咧，我嗰日其實我係唱之前喉嚨痛嘅，但係唱完咧，我覺得個喉嚨咧通晒，通渠水咁樣飲咗，勁正。跟住我越唱越爽，越唱越開心，好爽嗰日真係。雖然我好尷尬，但我唱得真係好爽。然後嗰個位咧又比較靜喎，又唔會有車聲喎。跟住咧係唔即係我係即係聽到自己唱咩咯，即係大家都聽到我唱咩，係好舒服。跟住最搞笑就係我唱第2首啦，我唱 My Heart Will Go On。咁咧有一個大叔咧行過嚟我面前，跟住佢話：Your voice is so energy。I like it，咁樣同我講啦。我個 sense 到其實佢係想俾 tips 我嘅，但係咧我冇擺 tips box 出嚟，跟住佢就過嚟讚我。其實覺得好開心啊！講真，即係我發現係有人係欣賞我呢種感覺，我係好開心，開心過有錢嘅感覺咯。即係有人咁同我講，其實我覺得好開心，好鼓勵。跟住咧，唱唔知第4首啦，跟住有一班啲男仔經過，好似我雞嗰度，跟住佢咧就因為我係企喺條通道嘅側邊啦，
咁佢經過我咧，佢背脊會得咗噶嘛。咁咧，跟住我係見到佢係背脊得咗嘅時候咧，佢舉高隻手喺度拍手掌，但係佢又唔望住我。但我真係記得好清楚，即係啦。呢次就係我第一次嘅 busking 完咗。講得太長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先，睇下有冇人聽。冇人聽我都繼續會錄，因為我仲想講第二次 busking，即係今日幾號啊？今日係6月1號咯，而家6月2啦，但係我啱 busking 嗰日係6月1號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再講，多謝收聽，love you。